香港被譽為長壽之都，人均壽命達到85.5歲。屋企人咧都好長壽嘅，我媽媽都過百歲先過身。正因為越嚟越長壽，大家都喺度揾延緩衰老嘅法寶。盡你自己做咯，運動啊、飲食啊、睡眠啦、啊。而對於已經退休65歲嘅卡文嚟講，佢嘅抗衰老方法係做健身。好，先在身體堅持，好啦，然後慢慢轉向窗外，將我哋之間嘅因為有 Covid 啦喎，開始咁啊冇特別去做運動，就係諗住做義工啊，直至到啊弊啦，開始筋膜炎啦，直情係行路都痛嘅，即係尤其是腳踭。咁你一掂到個地就痛，咁變咗個人就好唔開心，因為你即係覺得自己嘅活動能力係差咗好多咯。健身唔係後生仔嘅專利，同卡文一齊上堂嘅全部都係老友記。好，一二三，提高。平衡力係我由細到大一個好差嘅項目嚟嘅，所以我從來唔識踩單車。年紀大了跌倒是我一件很害怕的事，所以就覺得需要去做這些運動。近一年都很流行，我知道很長的做一些伸展運動，那些stick因為它夠長，所以就可以很輕鬆透過身體重量做到一個伸展的效果。下去慢一點，用力上，吸and呼。香港長者長壽是大家都知道的，同時間長是不是一定瘦呢？這個都是我們很concern的一個問題。很多長者都有一個共通點，就是可能他精神的，但是腳無力、關節痛、肌肉流失、力量不夠了。好，準備 1, 2, 3, 4, 5, 6, 7, 8, 9, 10, 11, 12, 13, 14, 15, 16, 17, 18, 19, 20, 21, 22, 23, 24, 25, 26, 27, 28, 29, 30, 31, 32, 33, 34, 35, 36, 37, 38, 39, 40, 41, 42, 43, 44, 45, 46, 47, 48, 49, 50, 51, 52, 53, 54, 55, 56, 57, 58, 59, 60, 61, 62, 63, 64, 65, 66, 67, 68, 69, 70, 71, 72, 73, 74, 75, 76, 77, 78, 79, 80, 81, 82, 83, 84, 85, 86, 87, 88, 89, 90, 91, 92, 93, 74, 75, 76, 77, 78, 79, 80, 81, 82, 83, 74, 75, 76, 77, 78, 79, 80, 81, 82, 83, 74, 75, 76, 77, 78, 79, 80, 81, 82, 83, 74, 75, 76, 77, 78,
而家係比較著重增加個肌肉啦，尤其是腳嘅肌肉啦。踩單車機一分鐘，再換另一組動作。好嘅下肢力量，好嘅核心力量，就會增加佢嘅防跌能力。踏步機，但都改良過少少嘅。做嘅時候覺得啊，我會喘氣，只腳又唔係好攰咯喎。嗱，都係呢個效果咧，練心肺係最好嘅。即刻可能做翻啲力量訓練啦，推下胸啊，拉下背啊。好多長者都有共通點就係咧，會寒背啊，條頸係會唔舒服嘅。當你個背肌有力，將個胸拉翻開嘅時候咧，條頸痛自然就慢慢愈合咯。要延緩衰老，唔單止靠做運動保持肢體靈活。按照世衛嘅老年人整合照顧指南，長者營養係唔係充足？視力、聽力以及認知能力有冇障礙？有冇抑鬱、尿失禁、跌倒風險都係評估長者機能嘅指標。呢幾種指標係互相影響，要同時保持或者改善。卡文的飲食習慣又是怎樣的呢？這一天喝啖茶，去酒樓過悠閒的下午。好，走。他從來都不吃炸東西，叫了一碟腸粉和一碟菜。平時我就喜歡吃芝麻和豉油，我不會落醬的。吃得清淡，但同時變得細食，他習慣只是吃早晚兩餐。年紀越大咧，其實喺個胃嘅胃酸分泌都會減少嘅，咁所以喺消化方面咧，點解呢個老人家可能話好容易飽啦，又或者係佢覺得好似滯住消化唔好咧，咁都係因為呢個因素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揀一啲比較清淡啲嘅食物，或者係個煮法方面咧，就係煮翻腍少少。好多老人家會諗咧，我都年紀咁大啦，係咪我唔需要食咁多嘢咧？絕對唔係嘅。我哋應該係要食一啲更加高營養嘅食物啦，例如保住我哋嘅肌肉咧，就必須要食一啲高質素嘅蛋白質，例如係魚啦、雞肉啦，甚至係雞蛋都係嘅。
營養學家羅佩斯話：長者一日只係食兩餐，會減少整體攝取量，建議長者少食多餐。呢一台十類食物，平日如果有規律咁樣食，仲可以幫長者健腦。除了綠色蔬菜之外，我們都希望吃一些非綠色的蔬菜，不是一些很高澱粉質的蔬菜。每一個星期吃最少三次的雜豆，全谷類的食物盡量不要打磨過。今天我們預備了就是藜麥，將藜麥放入去這個白米一起煲。不同種類的國人，每個星期就希望吃超過五份或以上的。咁肉類方面咧，就有家禽類啦，例如啦雞啦、鴨啦。咁每一個禮拜咧，都希望食兩次或以上嘅。咁一啲高脂肪嘅健康魚咧，我哋希望咧一個禮拜最少要食一次嘅。黃花魚啦，或者係鯖魚咧，都可以係一個選擇嚟嘅。每日我嚟煮食啦，或者係食沙律嘅時候咧嘅油咧，都可以用橄欖油嘅。如果你現在有飲酒的習慣，那你就可以每日不要超過一份的酒。飲食對於長者延緩衰老是非常重要的。在2015年的報告裏面，如果一些比較遵從吃這個新式飲食的老人家，他們可以減低患這個腦退化症大概 53% 的。就算是一些一半半地遵從，或者沒有那麼遵從率那麼高的老人家，他們都能夠減大概 37%。掌心向外，手尖向上，五指抓地，腳板直住地下，唔好俾佢喐。我教太極，越教越精神嘅，個攰唔識寫嘅。佢鍾情武術，人人都叫佢陳師傅。咁我嗰陣時細個咧，家庭環境唔係太好咧，就係咁啱我阿哥個同學咧就玩詠春嘅，佢又跟葉問個徒弟學嘅，佢覺得我性格好好，自動教我。最後鍾情太極的原因就是真正的太極本身是來自武術，是智慧防身的。估不到的是，兒時的興趣今天成為他養生的良方。氣感比較強，我們太極要行氣活血的嘛，它可以對食人的身體的全面是提升了個免疫效果，強化到大腿，站成日行成日都不會累的，腳趾抓住個地下，好似八爪魚吸管嘅食住個地下。仲有一點咧，太極咧，佢可以令到嗰個丹田啊、腰腹啊，好多人咧個腹部冇力量咧，係成個架子都冧曬。而家嘅質素咧仲好過年青，我嘅活力咧，我仲可以360度落地係完全唔喘氣嘅，咁就係鍛鍊出嚟嘅。陳師傅鍛鍊體力仲有好多方法。做引体上升，仲有用太极桩练手握力。一般人咧系，就算你好大只嘅话咧，你唔识运用嘅话咧，你摩擦唔到系有声响嘅。当我哋手力有嘅话咧，我哋嘅气血系心脏强，其他嘅脏腑都会强嘅。你睇我手个肌肉纹就知噶啦。仲有呢一招。反應眼到手到，減少大腦海馬體退化、認知障礙。我反應係相當快啊！試過有蚊喺我隔離，噗執咗佢。蚊經過我身邊係走唔甩嘅。做多啲運動其實可以幫我哋改善我哋嘅大腦儲備。跟住又再向後踏啦。廖太華專門研究精神健康，佢話長者訓練大腦儲備確實可以預防患上認知障礙症。當我哋一路踏步嘅時候咧，我哋兩隻手可以拎出嚟喺我哋前邊心口度打轉啦。每一個身體部位咧都有一啲儲備喺度噶。咁隨住我哋年紀成長之後咧，我哋呢啲儲備咧會慢慢咁樣虛耗咗。例如我哋可能會出現一啲就係我哋嘅記憶力啊，或者我哋嘅定向力嘅方面嘅下降等等啦。加強大腦儲備，咁咪可以強化我哋嘅神經元啦。等我哋嘅神經元可以發揮更加好嘅補償作用噶，咁就可以減慢我哋嘅衰老嘅情形嘅。佢話訓練認知同思考能力亦都好重要噶。
去旅行啦，可能去聽歌、去玩藝術啦。我哋中國人成日話嘅打麻雀啦，或者西方人講嘅玩一啲啤牌嘅遊戲啊等等。咁其實呢一啲嘢都係會幫到我哋嘅認知儲備嘅。如果我哋有啲聽力缺損嘅話，咁你及早去求醫，佩戴翻啲適當嘅助聽器啊，其實係可以幫我哋預防到認知障礙症嘅。我用太極跑，用丹田跑步，可以用乜嘢嘅氣力？年老唔等於衰老，要人生下半場活得精彩，佢哋都同時間競賽。年纪大老是不可怕，但最重要的关键就是不要有病。如果病的话，最辛苦不是他当事人，最辛苦是家人照顾你那个人。一下不过一百三十岁的话，我都要照顾自己。以前觉得哇，六十五岁就很大咯，即是很老咯。但是到現在自己這個年紀，我又覺得我沒有怕老，我又覺得這個是人不同的階段。我是最怕的就是活動能力是差。退休不等於不做事的，只不過是做一些以前我未有機會做的事，所以我都享受現在的時間。